Python 咧，除咗可以處理數字之外咧，佢仲可以處理文字嘅。嗱，例如我哋可以喺個 console 裏邊打開引號 hello 刪引號。咁留意咧，所有文字咧喺 Python 裏邊咧，都需要用單引號咁樣去括住佢嘅。之前我哋學過 variable 係可以幫我哋儲低或者記住一啲數字啦。嗱，其實咧 variable 亦都可以幫我哋記住一啲文字嘅。咁我哋试下喺 console 嗰度打 name 等于 Mary， 咁我哋会喺 variable explorer 嗰度见到有个新嘅 variable， 佢个 type 咧就叫做 str， 咁其实咧就系 string，string string 嘅简写嚟嘅。咁我哋留意就系 string 其实用双引号括住嚟写咧，其实都冇问题嘅。另外 ，string 其實係可以將大街同埋細街嘅英文字母咧撈埋嚟用都得嘅。另外，我哋需要留意嘅就係喺一個 string 裏邊，如果有一個空格，即係一個 space 啦，咁咧佢係會被當成一個字母咁樣去看待嘅。所以而家我哋嘅呢個 variable name 入邊有一個空格 Mary， 其實咧佢係會當係有五個字母咁樣去看待嘅。String 其實就不一定是一個單字的，例如我們整一個 variable 叫 sentence， 裡面我們可以將很多不同的英文字母、大街細街，甚至標點符號和 space 撈埋曬一齊，其實我們就可以寫一句 sentence， 一句句子出來的了。之前我們學過一些數字或者一些裝了數字的 variable， 我們可以做一些加減乘除的運算，其實 string 我們都可以將不同的 string 加埋它的，好似呢度咁样，我哋将一个 hello 呢条 string 啦，我哋将佢加落去一个 name 嘅 variable， 咁入边已经载咗一个 Mary 嘅 string 喺入边啦。嗱，咁你会见到就系佢会将 hello 同埋 name 嗰个 variable 黐埋咗一齐，咁就会出咗 hello Mary 呢个字出嚟啦。当我哋用一个加号将两个唔同嘅 string 黐埋一齐嘅时候咧，其实这个动作呢，我们有一个特别的名字给它的，这个名字呢就叫做 concatenate。 我们 concatenate 了两个不同的 string 之后呢，其实是可以将它摆落去一个 variable 里面的，好像现在我们这样就是将 hello 和 Mary 就摆了去 sentence 这个 variable 里面。我们有时遇到一些情况呢，就是需要 concatenate一個 string 同埋一個數字嘅喎，嗱咁例如，我而家有一個 variable 叫 age 啦，咁我就俾個24佢，咁佢係一個 integer。嗱咁咧，我想砌一句 sentence 出嚟，咁個 sentence 咧就係咁樣樣嘅 ，My name is Mary， full stop。咁然後咧，我就想講我年齡就係 I am。咁跟住咧，我就嘗試去 concatenate 呢個 sentence 同埋嗰個 age 個 variable。咁我哋會發覺咧 ，Python 咧係會話我哋有一個 error 嘅喎。嗱，咁我哋睇下佢話俾你聽有啲咩問題啦。佢話 type error can only concatenate string not int to string。嗱，咁基本上咧 ，Python 咧就話俾你聽，喂，我唔識將一個 string 同埋一個 int integer去 concatenate 埋一齊，將佢黐埋一齊。嗱，咁喺呢個情況咧，我哋需要做嘅咧就係將 int 呢一個咁樣嘅 data type 嘅 variable， 將佢變成一個 string 嘅 data type 嘅 variable。嗱，咁我哋咧而家就試下喺個 console 嗰度打 str 開括弧 age 個 variable 啦，再刪括弧。咁佢出咗嚟運算個結果咧，你會發覺係一個開引號24刪引號。咁其實就係一個 string 嚟噶啦。嗱，咁我哋而家再試下砌多一次 sentence 呢個 variable 啦。我哋打 My name is Mary， I am， 咁 concatenate， 我哋用 str age。嗱，咁都會發覺咧，佢今次就冇 error 啦。你都會見到 sentence 咧，而家咧就將 My name is Mary， I am， 咁同埋24咧就將佢黐埋咗一齊啦。咁所以我哋要記住啦，當我哋需要將一個 string去 concatenate 落去一個 integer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用 str 括弧呢一個方法咧去幫我哋啦。嗱，咁呢一個 str 開括弧刪括弧呢一樣嘢咧，其實喺 Python 裏邊咧，
我哋叫做 function。 嗱，咁我哋喺下一条片咧就会解释 function 系啲乜嘢嘢啦，同埋喺 programming 里边嚟讲，究竟 function 有啲咩作用嘅。